上8步穿楊，一箭就射中吊睛白牙虎。乜係老虎嚟嘅咩？我聽見佢嗌哎呀噃。咁再恭喜皇上，喺皇上英明領導之下，就連老虎識叫哎呀。正所謂老虎叫哎呀，成世免問責，發達啦！皇上，狩獵嘅嘢嘻話起，但求攞個交代嘅啫。況且宮中有大批佳麗有待皇上寵幸，微臣建議擺駕回宮。皇上，等等皇上，微臣冒死相求。皇上已經好耐冇理過朝廷嘅政事啦。新科狀元等咗你幾個月，你都未見過佢啊？乜咁煩㗎？唔煩，佢已經喺樹林度 stand by 咗幾個時辰㗎啦。你咪是但見下佢，打發去衣錦還鄉就得咯。嗱諗一諗。新科狀元葉孤城參見皇上，願皇上萬歲萬歲萬萬歲。喂，明信，謝皇上。本人一表人才啊！朕想賜你黃金1000兩，布白1000匹，仲有，難道皇上想招埋我做駙馬？食懵你咯！年年都一個狀元，朕邊處有咁多黃妹醒你先得㗎？朕醒你2個御前便衣侍衛，保護你衣錦還鄉，光宗耀祖啊！御前便衣侍衛斷水流參見皇上。明信，謝皇上。皇上，你話有2個嘅？係，奴才參見皇上。My name is 拉馬布。My name is 葉孤城。哈哈，不愧係新科狀元，果然係學貫中西啊！估唔到學武之人都咁好文采嘅，久仰。失禮。咦，賴兄，你啲布染得好靚喎，灰襯紅咁樣，第一次見啫喎。係啊，呢係最時興嘅顏色嚟㗎。咦，皇上有2聲乾咳，加上今日天氣又唔係幾好，仲有幾滴雨添。皇上都係早啲擺駕回宮，浸翻個熱水涼，求其揾個妃嬪執翻劑，補藥好喎。朕正有此意。咁你2師兄弟就好好地護送新科狀元回鄉啦。微臣粉身碎骨，上刀山，跳懸崖，火裏去，水裏去，又點話？賴兄，其實有條問題想問你好耐噶啦。好啊。你做咗皇上嘅御前侍衛咁耐咧，你有冇殺過人啊？使咩殺人㗎？大家嘻嘻哈哈，爬子趯烏子趯咁啊一日㗎啦嘛，最緊要開心啊嘛。係咁啊。喂，狀元爺啊，咩啊？你平時有咩嗜好㗎？作曲咯。作曲。哦，咁啊啱啦，我平時都中意吟下詩、吹下笛咁啊。係。喂，揾日切磋下咧。好啊，求之不得。咦，段兄係咪逼親你啊？係啊，咁樣。狀元爺，我哋3個人喺頂橋度成何體統啊！我哋落橋啦，不如。誒，千祈唔好咁客氣啊！我哋千里迢迢翻去廣東，就咁行路一定跛嘅。因為咁咧，我褪嗰啲俾你。係咯。喂，話時話咧，我及咗你嘅袋好耐啦喎，幾好款喎。係啊，平時我嚟襯官服咧，為咗襯便服咧，都幾咁好睇㗎。本來咧要到出年冬季先嚟中國㗎，我洗橫手先訂好翻嚟㗎咋。頂橋啊！阿段兄，我我落橋啊！唔係啊，段兄，一係我落橋啊！咁我褪嗰啲俾你出啦。唔使。嚇！先跟追。哎呀！俾橋！
唉，師弟又醉酒唔遲。遲每遲，早每早，中狀元夠老母，時間啱啱好。快醒啦！今次皇上嘅命令就係我哋假扮御前侍衛，其實就係堪輿國師身份嚟查一查狀元爺嘅家山風水。妖，次次都係咁噶啦，一人中狀元就使我哋嚟查佢家山風水有幾好，恐防佢功高蓋主啊嘛。咦，咁壓嘅？屙完尿冇洗手啊你？一定係我頭先洗手抽豬腰，諗住今晚宵夜煲粥。喂，冇講呢啲嘢啦。狀元爺個家山風水唔係咁架勢啫噃，會唔會係早上幾度做咗好多大善事啊？我哋問下。唔使問啦，裏面個個都爆晒，有啲遊緊茄河，嘥氣啦。咁點算啊？你唔好以為我齋劈無題得㗎，我已經要做咗嘢㗎啦。你哋葉家上下啲人咧，啲樣咁和善，係咪做好多善事㗎？唉，我哋個個都渣渣地㗎，我想買一對復刻版嘅繡花鞋都唔得啦。平時頂多咪賣下旗仔拖下啲奇英過馬路咯，無他㗎，飲啦問。咁即係唔係做咗咩大善事啦？唯一個可能就係佢陰宅風水夠勁，但係佢祖墳喺邊？我都問埋㗎啦。你哋平時清明喺邊處拜山㗎？都關你咩事？不過我見你咁靚仔，我就話你知。嗱，你穿咗村咧，就跟住條三里河一直向南行。咁經過幾個山坡咧，就到㗎啦。長老，師兄，換翻套衫先啊，好鬼死焗喎。係啦，樽領嗰啲麻鬼煩啊！係啊，換衫嗰邊。呢度就係葉家陰宅啦。係咪潛龍飲水月啊？潛龍飲水，大富大貴，水深山葬位極人神，葬喺呢度嘅後人一定大權在手，天下我有，恐怕會危及我哋大清江山。師兄，係咪睇漏咗棵樹啊？東屬木，西屬金，龍頭向東正朝陽，角上生瘡變化火。師兄，呢棵難得一見嘅袖珍荔枝樹，咁啱生咗一個龍角上面，就好似一粒暗瘡咁。若然樹上結嘅係又甜又多水又多汁又細惠嘅糯米糍咧，咁呢個龍源已經敗咗啦。哇！掂啊！又甜又得汁，今日細佬食埋添。葬喺呢度嘅後人呢，激死啦！我做咗讀書人，中到狀元啊，算佢好彩啊！但乜鬼又係啊！嗱，就歸晒啲荔枝，我哋兩師兄弟一人一半，另外一半呢就進貢俾皇上當交差，唔係就得咯。但係正所謂食君之祿，擔君之憂，唔怕一萬，只怕萬一，唔可以俾皇上冒呢個險。喂，你唔好忘記喎，人哋葉家搞個 party， 有棘有糖，有女有房，有獎抽有女溝，更何況斷人龍脈，禍延人哋3代不特止啊！我哋都會折福噶喎，同人結下三世夙願，咁啊何苦呢？我真係唔夠你講嘅，師弟，已經有女喎。
係邊啊？師兄，今日我哋斷人龍脈，從今以後我哋同聖業嘅結下不解之緣。大正所謂食君之嘥氣啦！黃泥湧龍血盡，月敗破龍飛星。將來呢度一定會以今日發生嘅事嚟命名。孫悟空、豬八戒、七色彩雲。恭喜你個發財又唔響，遲到！哇！咁多嘢，唔係啊嘛？邊有咁慘高咁似牙膏㗎？我係冇想咁黑仔係嘛？咩啊？呢條都冇。哼，豉油朗口，難我唔到嘅，鹹啊鹹啲，幾黃味啊！唔係啊，唔係咁黑仔係嘛？而家先有水。唔係喎，另一個角度睇，有水總好過冇水，因為有運行。今日10月初9，我係寒命人，五行屬火，宜安葬祭祀，忌開張遷移，大利方向面向西。東西面向西，心想事成，諸事順境，物運成功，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葉孤鴻同人鞠躬。呢3隻係邪牌，總而言之，今日忌採雀，記住。太陽星座嘅雙魚座屬於陰性水象嘅變動星座，愛幻想，多愁善感，我都知啦。今日綠色咧就利人緣，紅色咧就利財運，O 型血嘅人咧就利藍色。今日嘅幸運晶石咧就係茶晶石同埋紅寶石。至於掌管我情緒嘅月亮星座就係巨蟹座，今日要小心情緒波動，好好控制自己嘅神經質。少有錢喎！大鑊！哎呀，差啲漏咗噴下我棵靚桃花添。哎呀，差啲唔記得今日要面向西添。西，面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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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西。哇！死啦！又月咯，第4次會唔會斷㗎？再咯。小姐，係咪有車啊？哎呀，死啦！遲到啊！要！哎呀！慢慢，睇頭啊，睇頭，睇㗎啦，睇㗎。喂，司機大佬，睇下你架車啊，又新又乾淨又舒服。咦，仲開翻好掂喎！哇，仲襯埋薑花添。啊，今日真係醒神啊！成日坐得稱心滿意啊，係我最大嘅心願嚟㗎。不過小姐，
今日氣色麻麻啫喎。喂，你識睇氣色㗎？略懂一二啦。原本咧我係雙室青年，不過懂得居安思危喎，將公寓學埋睇相添。喂，咁你贈我2句啊？哦，咁麻煩小姐握翻個頭入到後鏡，唔該。哦，好啊。小姐同雙親緣淺，兩老應該好早唔喺度。讀書又唔係唔勤力，不過温嗰啲考試一定唔出嘅。拍拖仲穩滯，個個扮老實揾笨實，冇個真心齋揾着數。做嘢啊頭頭碰着黑，處處撞小人，唉，黑個球王俾你啊！喂，得啦得啦，你咁靚，喂，查實有冇辦法解救啫？唉，我呢啲識睇唔識解嘅。不過小姐黑咗大半世仲未死得，終歸有日會有貴人相助嘅。中啊，師兄！冇錯，由細到大的而且確發埋同一個夢，夢裏邊有個男人同我講，喺一生最黑嗰日，會有一個年輕武士帶住孫悟空同豬八戒，腳踏7色彩雲嚟救我。交路啦！唔係話？呢條命黑成咁啊，梗係老笠噶嘛！唔好啦，我今個月第7單噶啦。咁唔爭住我呢單啦，破財擋災啊嘛！拜拜。你想點啊？喂，阿仔王，天無絕人之路嘅，啊，兩草嘢，落去搭巴士，冷氣車啊，快啲啊！再見。哇！熱姑紅，今晚先返工啊！哇！而家成11:09噶咯喎。我細翻嚟未啊？梗係返咗啦。唔係我咁大聲，做咩啊？你咁嘅你真係。你仲幾靚？似要彩彩咁啊！長好驚啊！走開！唔該。有咩幫到你咧？請問呢套衫好唔好彈性？哦，呢套衫咧，佢就60% 係 cotton，40% 係 rayon，都 OK 噶。真係好好彈性啊！識武功㗎？其實我學呢個動作演員嚟嘅，啱啱係呢頭拍緊一個巴西導演豪鬥煎肉 Cavalo do Silva 嘅 Modo Coração，即係咩啊？就係巴西版嘅大蝦啦。大蝦啊！其實你可唔可以試真啲？呢套西裝好唔好彈性咧？哦，如果真係好彈性，我想買多幾套咁樣。買得幾套啊？隨便試，隨便試，慢慢踢，慢慢踢。真唔跟，謝謝。哦，好好好。佢啊！黐線！明星嚟㗎，好勁嗰隻啊，仲荷里活啊，諗住買好多嘢㗎。係咩？真係好好彈性啊！我要5套。不如要10套啊！我俾翻個95折你啦。OK。喂，但係咧佢咧就得㗎啦，得㗎啦。個兩日我同 Mr. John 翻要食飯，其實有冇 formal 啲、隆重啲衫咧？隆重啲，貴啲咯。Money is not a problem。不如我有個 Checkers 嘅 tux 好啱你，俾你試下好唔好？好啊。喂，好生人 hold 咗㗎。我係 senior，老細叫你入房啊。幾時叫啊？半個鐘頭前啊。搞錯啊！咁唔掂㗎喎！救命啊，老細，唔好炒我啦！咁總公司逼我裁員，表面證供實係炒你㗎喎！救命啊，老細！我咁大個女，做咗最長呢份工㗎啦，唔好炒我啦！紅，其實我又邊捨得炒你啊？嫁俾我算啦！嫁
命啊，老細！我話過你知冇 magic 嘅啦，況且你有3個老婆咯 So what？佢一個喺加拿大，一個喺湖南，一個喺哈爾濱，你喺香港冇咁巧撞到嘅。救命啊，老細！呢啲嘢冇得勉強嘅。我就係知道冇得勉強，我先翳你咁耐啫。我見你閒處食飯咧，都有叫話嗰啲咩扣肉飯嗰啲啊。我呢挺肥膩嘢應該啱你啊，試下不如。老細，不如留意下我工作表現好過咧。如果我淨係留意你工作表現，我老早炒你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借手嚟摸下先啦。救命啊！你唔好搞我啊你！我想聽日請假。又請假？好啊，去邊啊？帶唔帶我啊？排咗3年隊去見一個人，你唔能夠去嘅。見邊個啊？一個可以拯救我嘅人。大師啊，我呢度 office 嘅風水點啊？等等。大師啊，咁究竟我呢度風水點樣咧？等多等。大師啊，點解係攞個羅間睇咁耐嘅咧？個羅間係咪我嚟 check 有冇鬼㗎？係。嚇？咁如果有鬼會點啊？支針會有不尋常嘅震動。哎呀，係咪真係咁啊？直情係啦。不過今次唔係有鬼，我電話響啫。喂？哦，個 floor plan 得啦係嘛 ？send 過嚟。嗱，呢個就係你大批嘅流年運程。呢個你公司嘅 floor plan。建築面積8000尺，實用面積6000尺。我睇風水咧就計建築面積嘅，就100蚊尺。錢我有。咁啊好啦。咁邊間房用咩色咧？我幫你諗埋咧，陣間 print 一份俾你。嗱，自己要記住喎，公司呢個正門口個 logo 對住呢度咧，整2級樓梯，等啲人一行入嚟咧就好似同你鞠躬咁。咁今年嘅財位咧就喺西面，咁會計部就 set 喺西邊啦。咁你哋做生意最緊要人際關係嘅啫。咁我建議你喺呢個正南嘅桃花位度咧，裝一個7層嘅風鈴，咁可以催你啲人緣運。不過至緊要都係對啲下屬好啲，係嘛？咁你做嘢先有 heart 噶嘛，先有歸屬感，咁你都好啲啦。多過你。嗱，你公司呢個方向咧已經真麻麻地啦，你啲天線鑊陣咧硬到應一應。嚇？咁點算啊？換做咧股市咧，我會建議你使多少錢，揾人去打佢一鑊，然之後拆埋一間屋。我哋斯文人嚟噶嘛。唔啱咁啦，你洗個火嘅布拉格，買一個波希米亞嘅水晶鑊蓋翻嚟冚住佢，咁就舒服晒嘅。嗰個係呢邊。唔好行吧。你呢個方向對住咧係2個大廈嘅罅隙，呢啲叫做罅隙煞。啲風喺裏面吹出嚟咧，可大可小。好人好者都見頭暈。如果係普通人咧，我就見住佢閂咗啲窗，然之後放一棵仙人掌喺度。不過你咁有錢，拆鬼晒佢啦，裝一塊大嘅落地玻璃，等啲風咧睇到，但係吹唔到入嚟，吹你唔脹啊，係嘛？阿馬太啊，今年你犯太歲，我諗你1月要陀蛇，2月要陀馬，3月要陀隻貓。不過如果你想 Q 啲咧，陀隻 Hello Kitty 都得嘅噃。哇，咁多嘢，我邊度記得晒？我早知你唔記得㗎啦。為咗服務你啲挺冇乜記性嘅顧客，咁我哋咧專登推出咗呢種吉祥物嘅 download 套餐，按時按後咧就會 upload 啲吉祥物俾你，加上每日小貼士同埋大吉大利嘅鈴聲，月費都係18800，用咗之後包你順個順數。其實順呢幾年就真係算好順㗎啦，生意仲越搞越大添。不過可能真係忙得滯，冇時間翻去陪老公啦。佢成年都冇伸過手埋嚟啦。唉，仲咁辛苦做咩啊？你唔係等錢使？咁啊係，慳慳地使幾使仲夠嘅。咪就係咯，你好中意做嘢啊？其實呢2年我真係好攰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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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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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所謂人生自古無厭足，俾你做咗閻王，你又怕孤獨。問君何所欲？問君你幾時先至滿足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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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大師，我明啦。我除咗會繼續追隨名利之外，我學識咗會享受自己嘅生活。咁啊好啦。啊，大師。原來睇真啲，你睇風水嗰陣咧，又真係幾型
我睇風水係以人為依歸嘅，因為我識得咩叫 the quality of life。大師，其實咧，我裏邊咧仲有個私人休息室嘅。咁咧，平時我做嘢做一攰咧，我就會入去休息㗎啦。我幫你睇下個床頭。唔使，個床頭唔緊要嘅，最緊要係試下張床夠唔夠腍。咁啊，等埋啲助手嚟好啲。唔使等啦，等咩助手啱啊啫？睇下我嚟啦！反頭啊，揸翻個頭啦，想嚇死人咩？好核突咩？我嚟咗好耐噶喎，好似仲未有咩動靜喎。未有耐啦，起碼仲有2個鐘頭。咁有咩細藝啊？你話咧？聽講你最近好生意喎，個個闊太都爭住揾你。咁啱啫。係你先中意做佢生意嘅啫，個個淨係識睇包裝，仲要做埋佢婚姻顧問，煩到死。都係幫人啫。嗱，話晒我都係市場學同埋包裝學嘅雙碩士，冇理由唔學盡其用㗎。傑，啊又係你傑，一陣你請飲嘢嚇。好運啫。話時話啦，新嘅一年喺蒲嗰方面咧，你嗰派有咩 tips 提供咁咧？香港蒲嘅地運咧，由西向西南移，我哋以蘭桂坊97為中心啦，指示咗一就往 C 級同 K 級啦，然後就沿斜路殺上去喎，跟住梗係 job 同埋 home 啦。衣着方面咧，又係嗰句啦，寒命人着青綠紅橙紫，着到馬騮屎忽咁就得噶啦；熱命人就白金紋黑灰藍，着到黑白紋麗片咁咪得咯。咦，你嗰批咧？今年又有咩大吉大利嘅開場白啊 ？How do you do 同埋 Nice to meet you 啦，好殺噶啦。哇！飛星入宮，財星由東方而來，大利西方。咦，香港會轉好運喎！誒，咁就要慶祝下啦。去邊先？落咗老懶嘢算啦。想咩 appointment 係嘛？睇過未㗎？我未啊！我話俾你聽下，大批咧就要10萬，小批咧就25000，風水斷尺計㗎噃。係啊，我話俾你聽有一樣嘢啊，阿賴大師咧3不睇㗎，殺人放火唔睇，心術不正唔睇，仲有聖業嘅都唔睇㗎。哎，得啦，唔好客氣。拜拜。做乜個窿喺嗰邊？你係要打過嚟呢邊嘅啫？邊個話打個窿啫？不嬲都瞄緊你㗎。小姐，有乜可以幫到你啊？我約咗賴大師嘅。哦，咁請過嚟呢邊啦。小姐，你知我哋大師3不睇㗎啦嚇。梗係啦，梗係啦。你家梁姑紅小姐啦。係啊，入得去啦嗬。哇，咪住，為咗嚴格執行3不睇咧，我哋要 check 身份證先㗎。身份證啊？身份證冇帶添，死啊！你查清楚好喎，如果冇身份證，我哋唔可以俾你入去見賴大師。係啊， check 下暗袋好啊。有啊，呢個。呢張租卡拉 OK 房就得，揾下啦嚇。呢度。哇，係。浸我強水嚟，點會爛成咁嘅？小姐張身份證。有個姓啊，下邊啊得個木字啫。梁字下面咪木字咯。葉字下邊都得個木字。咁嗱，小姐，你嗰身份證咁樣，我哋真係唔可以俾你入去見賴大師，因為你要去補領過，之後你再翻嚟排隊，我只得俾你打尖，好唔好？係啦。你拖龍下啦。小姐做乜嘢？你做咩啊？喂，冇嘢啊嘛，係嘛？我今日嚟本頭想問賴師傅，幫我揸個日子開刀㗎。得，醫生話我啲菌一時走上個胃度，一時去隻眼度，我等唔到啊！喂，小心啊！咁你而家啲菌喺邊度啊？喺個胸度啊！你唔想驗下？驗下！好大嚿喎，仲好硬添。係。既然大家都係女人，你應該明白我心裏邊有幾多焦急㗎啦。你快啲俾我見賴大師啦！呢邊啊？
奇怪，無端端有個尖寒尖凍。阿梁小姐，嗰邊啊，唔該。大師你真係真人靚仔過上鏡啦！直情有靚仔有牙位添啊！梁小姐有咩想問啊？恕我直言，請問大師你個名其實真名賴係我姓，唔改得；煲係我輩份，唔使改；廖係我廖氏如神，更加唔使改。唔使改，賴尿布係一個好名。賴字14畫屬土，廖字10畫屬火，布字5畫屬水。大師係寒病人，火就旺你。你係屬龍嘅，即係土大水啦。天蠍座水性星座，水火土命同名都襯到住一住。梁小姐你行家嚟㗎喎，唔係上嚟踩場係嘛？唔敢，我只不過業餘玩下啫。我睇你個樣唔似玩下喎。梁小姐頭先將個位特登移去呢個方位，係今日嘅正財位嚟喎。係咩？但係你有冇留意我台嗰呢對飛翼貓貓？佢對正你，即係將你啲財吹過嚟我呢邊。唔係嘛？不過我知今日仲有第二個財位，就係正東。我係你又唔企嗰度啦。點解啊？師傅。哇！你梁小姐冇事啊嘛？冇撞散對硬塊係嘛？阿師傅佢呢度唔舒服啊嚇！條命已經真麻麻啦，不過應該冇病冇痛。你翻出去先。哦。梁小姐，翻過嚟坐啊！好喐！所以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坐得喺呢度咧都係相信命運嘅人。凡事有因才有果，你係咩因咧？我未睇得到，但好明顯你嘅命格咧就係擒渠爬滑石。即係點解啊？滑石真係好滑嘅石啦，擒渠本身都滑賴晒㗎啦，仲要爬滑石，咁咪真係攞嚟搞，得個爬字咩進展都冇，但係唔爬死喎，打翻落去。中啊！不過你份人識得氹翻自己，第二朝起身又開心心重新嚟過。唉，只不過因為我係傻嘅啫。傻就啱喎，係要咁嘅喎。嗱，梁小姐，今日係小批，即係啲時間咧得好少嘅啫。咁你啊重點問個問題，睇下我點可以幫到你。自身家宅做嘢嗰時有問題，老闆話要裁員，我又攞晒錢嚟睇你咯喎。咁若然再炒我話咧，我劇本難街嘅。即係工作運啦，係嘛？嗯。梁小姐，你1977年出世，當年世界上發生咗最大嘅大事就係佐治盧卡斯喺荷里活推出咗《星球大戰》，當年捲起咗一股宇宙熱。你喺咁嘅氣氛底下長大，所以你好相信只要靠自己嘅努力就可以創造出小宇宙。你亦都好相信只要靠念力就可以改變一切，就好似尤達大師一樣。大師咁即係點啊？贈你幾句，記住咯喎。直不甩唔係大晒，滑捋捋唔係罪過。翻工記住食早餐，雞髀打贏牙較軟。記得啦嘛？嗯，記得啦。大師啊，我仲想問下咧。完盡啦。唔該晒大師，唔好意思啊。大師，拜拜。哇！唉，大吉利是，發埋燒添。哇！世界變啦，咁早就翻工，冇俾人打劫咩？點知啊？食埋早餐添啊！咩咁香？咁添記上黃雞髀你最中意啊！咁有我心啊！哇！你套衫今日做咩？點啊？又唔靚啊？哇！好靚，尤其是條短打，你睇下，着到你個攞有幾緊，冇人有呢個世界上邊。係，我今日約咗人哋打排球。哇！早晨。早晨。我知你簽緊睇啊，咁所以冇預你食嘢，費事引你啦。啊！上星期咧，你咪問我啲唇膏邊度買嘅，我尋晚行街經過，買一支俾你。幾多錢啊？俾翻錢你。由佢啦。咁多謝啦。不如
我今日請你食9記牛腩啊！我哋好似咁耐一齊做嘢，都未曾食過晏喎。佢但係好難揾位嘅喎。哎呀，拉低啲啊，拉低啲有位嘅啦。哎呀，死婆啊！係啊，咁以後揾你啊。雞髀打人牙較軟。好彩講得切。喂，梁小姐，咩你啊？係啊，大師，因為上次咧，你同我講嗰幾句金石良言咧，好 work。好 work 咪好咯，咁你翻去俾心機做嘢啦。係咯，就係好 work，所以咪再嚟揾你咯。再嚟揾我做咩啫？嗱，梁小姐，須知道我好 pro 嘅，我唔會立亂同啲客咧搞男女關係。係啊，算啦。又好。哇！你咁咩意思啊？你搞到鬼死咁曖昧，就要俾張咁嘅嘢我啊？我驚你畫得核突啊嘛。咁啊，真係好核突喎！哇，啲方位都幾準。梗係啦，我依照你本風生水起嘅理氣篇畫噶嘛。知但係咩意思咧？即係咁嘅，上次你贈我啲金石良言咧，的而且確可以改善一啲人際關係。咁但係我仲未能夠排除呢個俾人炒嘅危機啊嘛，咁咪諗住畫啲方位俾你同我執啲風水咯。你都幾 Q 嘅喎！平時揾我啲客咧，多數都苦口苦面啊，係得你笑口噬噬嘅啫，搞到我咧鬼死都咁想笑。即係咁樣唔啱規矩嘅喎。你幫下我啦，大師。行有行規㗎嘛。我一路以嚟都覺得你可以幫到我㗎。直至我識咗你之後，更加肯定你可以幫到我。咁你學堪輿嗰啲，除咗賺錢之外，你都想幫下人㗎嘛？你幫下我啦，幫下。Excuse me， 哇！你喺親度咧，我都尖寒尖凍。唔幫咪算咯，使乜講埋啲咁嘅嘢喎？有冇錢喺身啊？300。嗱，隨緣啦。咩意思啊？哇，行有行規咯，你係咪想我幫你啫？多謝大師。但係呢幅圖畫得咁核突咧，我諗都需要啲時間睇嘅。食餐飯先啊？食飯啊？我唔食咁算啦。睇場戲先食啊。都好喎，不如你唔好叫我大師啊。廖布。全名啊？賴廖布。都係大師好啲。呢點解你車左軚嘅？出去左軚啊，係喎。哦，呢架平時我翻大陸我嚟睇風水。哇！你真係好啲啊！我教你擺一個7個一皮大陣。今日嘅辰時係你嘅吉時，趁未有人翻到公司之前，你要翻到去。你五行忌水，你嘅死位就喺收銀機附近，電話隔離。用啲最多口水是非嘅嘢，封最多口水是非嘅地方，擺多啲八婆雜誌喺電話隔離，有咁八得咁八。你今日嘅旺位喺正南方，即係 stock room。開工之後一路匿埋喺裏面。咁幾時出翻嚟啊？自然會知道。最後就係擺呢嚿泰山花崗岩喺自己台面，擺得平平穩穩，咁你自然就會穩如泰山，其他嘅嘢就會7個一皮。嗨，起身未啊？仲未？咁晏？哇！你知唔知雜誌寫咩啊？原來李小龍未死㗎。啊，等等，我有電話。Good morning。啊，你找老闆啊？請等等。咦？哇！呢本書話，原來 Jackie Chan 係女人嚟㗎。等等，我有電話。Good morning. Hi, you looking for the boss? Okay, I'll put you through. Hi, movie star。唔關你事，police 喺咪度？咩事啊？又 call 我啲？你做乜害我啊？咩事啊？咩事？我係 Mr. 張潤發個飯局撞到一個人，佢話着嗰套西裝係企定㗎，有單有據仲俾埋錢添啊！如果我唔即刻除埋，佢報警啊！咁點啊？咪事後上面取埋俾佢咯，點知佢仲話要影相，而家張相明州登埋啊！
我喺呢度老闆，想請問發生咩事啊？咩事？嚇，你就係老闆啊？我就係老闆啊！ I will sue you！嚇 I will sue this shop！你等我律師信。律師，喂，大佬，喂！你有咩解釋啊？你今日發咩神經啊？做咩接晒電話入我房啊？仲要駁個3人會議？你知唔知一個係加拿大嘅老婆，一個我哈爾濱嘅老婆，而家乜都穿晒啦！我都冇辦法啦，翻入去執嘢啦。去！我第一次做錯事就炒我。一係咁啊，陣間我同你一齊出去翳下老細，睇下有冇得掹啊！算啦，我冇希望噶啦。呢個我屬下嘅 contact list， 我俾你啊！嚇！你俾心機，你得噶。哎呀，你唔好咁啦，留翻俾自己啦。東家唔打咪打西家咯。而家好難揾到嘢做，邊個要我啊？喂，你唔好咁啦。老闆揾你噃？佢仲會鬧鳩我啊？唔係噃，佢好似好開心咁噃。嚇！真係唔該晒你喎！頭先個加拿大嘅老婆咧，知道我已經有幾個老婆，都仲對佢咁好，佢好感動。而家唔單止每個月唔使俾家用佢仲調翻轉頭每個月寄翻5嚿水加幣俾我。唔該晒你啊！真係多謝你啊！唔該晒啦！你真係好嘢啊！估唔到是北寶有提名州，仲有好新齊添。而家玩我拍《侏羅紀第8集之暴龍與詠春》。唔該晒你。啊，仲有一件事，我以後每個月揾你買10萬蚊衫。拜拜，走先啊！老闆，咁仲炒唔炒我啊？你咁做得嘢，我邊捨得炒你？我仲有嘢獎你添。你就想啊，你俾心機做嘢，知唔知啊？好啦，俾翻我先，你快啲去 stock room check 下啲皮褸，好鬼重喎。阿紅，晏啲我幫你手啊！好啦。嚟咗咧，搞錯咁都算到，都冇玩嘅。使乜算啫？你喺我附近啊，我即刻知冇人知咁凍噶啦。咁仲要我出嚟？咦？慶祝啊？唔使俾人炒啊？唔係啊，老細話炒我啊。唔係啩？我個7個一皮大進咁勁，冇理由唔得嘅喎。係啊，係好勁啊，不過我自己拆咗佢啫嘛。點解咧？咁我自己黑仔都唔需要女人啫。你黑得嚟幾好心地喎。咁我自己唔想內疚，咁又開心啲，咁咪咁咯。如果我啲客個好似你咁就死啊！我聽執笠都得。嚟飲杯。有冇錢喺身啊？3兩包做咩？係咁以入啲落去啊！可以做個大批。哇！你嗰啲大批好乸嚟嘅喎，我而家得3兩百啫喎。你冇計啊！嗱，睇下你個古人係邊個先？唉，有排搞。你做乜約我嚟呢度啫？袋錢入你袋啊！呢度係香港最好風水嘅地方，我得閒冇事咧，都係呢度吸下啲靈氣嘅。以前仲好啊，為咗你又講靚啊嘛。睇下而家填海填到直晒，正所謂曲水有情，直水無情，直不甩門，浪都大啲啦。咧九龍嗰邊啊，以前嗰啲山咧又圓又大，啲樹又綠嘅，後來爆石爆到骨慘慘，好大殺氣噶嘛。好在我哋啲香港人夠硬淨，頂得住咋。所以每次我見到佢哋咧，都講聲 sorry。死啦！我聽人講咧，話太平山嗰度咧就靈龜啊，佢而家就向山上面爬。如果咧爬到老襯亭嗰度咧，香港就玩完啦，係咪真㗎？珍珠都冇咁真。咁點算啊？不過而家冇向山爬啦，而家爬出海啊！嗱，呢個格局咧就叫靈龜出海，尖尖地突咗出嚟嗰個咧就係烏龜頭啦。
佢唔單止想自己走，仲想拖埋成個香港走。拖去邊啊？過對面攞埋隻龜蛋，一家團聚，然之後咪潛水咯。哇！形勢咁危急，有冇得掹啊？梗係有啦。治標嘅方法就係整個盒吸住嗰隻龜蛋。治本嘅方法咧就係整一間雀仔型嘅建築物放喺西九龍嗰度。咁朱雀靈龜相唱和，到時靈龜唔單止唔會潛水，仲鬼死咁好唱口，兩岸興和。查實我除咗係一個包裝同埋市場學嘅雙碩士之外咧，我仲係一個業餘嘅 archie 嚟。我參加咗西九龍嗰個設計比賽，如果得嘅話，我相信會對香港嘅風水有好大嘅幫助。仲會陰陰嘴咁望住我。越識得你耐，咪覺得你越叻啦。係真㗎？你唔知女人係最中意叻嘅男人。呢幾條由得佢抌落嚟啊，個款嚟。廖寶，你要記住我哋賴家嘅祖訓啊，就係乳業之源必有所失。失咗乜嘢啊？輕則成世都頭暈身㷫，重則就國破家亡，世界末日。喂，點啊？係咪好黑啊？好緊張啊！喂喂！葉孤雄係嘛？嚇？咩葉孤雄啫？我姓梁噶嘛，你傻咗咩？講大話會折福。葉小姐，我查過你嘅古人，佢命係一個狀元嘅，叫葉孤城。佢本來福澤綿綿，後來因為一啲事家道中落，仲禍延3代。你係佢嘅後人，所以會咁黑。我哋不如唔好講啲咩古人啦，不如講翻我哋啊！我相信凡事有因才有果，我哋姓賴嘅有祖訓，我哋同姓葉嘅結緣，一定有佢嘅原因。你同我都係相信命運嘅人嚟㗎。你咁講即係咩意思啊？冇咩意思。我趕時間，我走先。廖寶，你都係叫翻個大師好啲。身邊總有伴侶，早已滿座，是好是醜，都相信這就是夢想一個。即使天使病了，失去協助，赴湯蹈火，只願有對手背後抱我。不擔心愛錯，找到不放過，愛永遠埋座，還用看什麼？想分擔痛楚，我有你贊助，我兩十指緊握在怕什麼？天都可以錯，不擔心愛錯。人潮捲起，將我運氣衝到遠地，是因是果，剛好我要問路而識到你。即使推算命理不太有利，絕不自卑，因為我至少有幸愛你。不擔心愛錯，找到不放過，愛永遠埋座，還用看什麼？想分擔痛楚，我有你贊助，我兩十指緊握在怕什麼？擔心天會破，不擔心愛錯。
放過，愛永遠埋座，還用看什麼？想分擔痛楚，我有你贊助，我兩十指緊握在怕什麼？天都可以錯，不擔心愛錯。哈佛大學有一群學者經過好多年嘅研究，佢哋發現小朋友嘅面相對於佢哋嘅成長有好密切嘅關係。一啲生得趣致嘅小朋友咧，容易得到大人嘅愛錫，咁喺佢哋成長嘅階段裏面咧，就比較有自信。反之嗰啲冇咁趣致嘅小朋友咧，性格比較孤僻啲。呢群學者得到一個結論，就係 face affects character formation， 即係面相影響性格嘅形成。透過最基本嘅邏輯分析學，我哋可以解釋得更加清楚。如果 character is destiny， 咁 face affects character formation，therefore face affects destiny。明白。OK， 我哋今日要講嘅咧就係行衰運的面相。首先講下眼，眼咧最緊要黑白分明，千祈唔好上三白或者下三白。人年紀大咗咧，就會無端端變三白眼，因為眼皮鬆咗，好容易俾啲保佑黨呃晒啲棺材本。鼻啊最緊要準頭有肉，大冇用嘅喎。各位同學注意，鼻大唔代表嗰度大，大唔係惡晒，又唔係攞嚟賣，夠用咪得咯。嗱，至於咩嘴型都唔緊要，千祈就唔好歪嚟歪斜，藐嘴藐舌。如果騰蛇入埋口咧，真係食親都會嘔。喺古時咧，呢種相就係餓死街頭上嚟嘅。耳仔大嘅人比較聰明，不過千祈唔好高低耳喎，起碼耳水唔平衡先啦，行步路都見頭暈，戴眼鏡都冇咁穩陣啦。總括嚟講，呢個人咧就集齊行衰運嘅特徵，衰到無論。都唔係好衰啫。有排都未夠我衰啦。大師，係人都話我係超級黑仔喎，咁不如攞我做人版，講解俾啲同學聽。哈！今日啲時間真係過得快啦，落堂。哇！上堂冇影到咁快落堂。其實呢位小姐嘅相邊衰呢？佢嘅眼又大又圓，黑白分明，一睇就知人品唔錯。人品唔錯唔行衰運嘅，你睇佢雙眼，雙眼水汪汪，成世等人劏，即係經常遇人不淑，容易俾人呃。但係佢頭眉無色潤澤，唇無多亦無少，代表心細如塵，做事有始有終喎。有冇睇真啲啊？即係佢眉中有痣，易招水險啊！呢挺人咧，沖花灑都要含住支飲管。但係而家佢個嘴型興喎。興時裝啊！你估？佢唇厚兼暗藏好肉，即係份人咧好重感情，之但係黯淡無光，即係將啲感情咧表露晒出嚟，咁咪蝕咯。師傅唔使講得咁白，人哋係女仔嚟噶嘛。咁師傅都係依書直說啫。咁人哋女仔嚟噶嘛？你係唔係因為我姓葉，所以決定一生都唔揾我？大尿布，你可唔可以唔好信呢啲嘢啊？當初係因為大家都相信呢啲嘢，所以先會認識。你而家叫我唔信，咁我應該信咩？信自己咯。兩個人嘅感情係因為兩個人嘅感覺。既然你覺得你咁相信呢啲嘢，咁你話俾我知，我一生裏邊邊日最黑？喺基本上咧，我話俾你知啊，我覺得我自己一生裏邊最黑係今日。我黑咗20幾年，直到我識咗你之後，我先知道原來我從來都冇黑過。因為你話俾我知咩叫快樂，但係好可惜，當我學識快樂嘅時候，你因為我係姓葉，所以你離開我。黑仔原來痛過生仔咯，我而家先知道。唔好意思啊，打攪咗你咁耐。放心啦，
以後唔會再見嘅。喂，唔好走住啦。唔好走啦，大師可能未食早餐，所以反而遲鈍咗。今日有冇湯飲啊？喉嚨鬼咁確。有啊，章魚連有杯赤小豆。幾足料嘅喎。對唔住。爹。喂，你又話睇風水嘅？第一次入人屋企度攬下先噶嘛。咁緊要呢啲，但係眨下眼，我哋都攬咗3個幾鐘噶咯喎。有乜問題真係唔好攬咩？你唔好咁講喎，千祈。咁咪得咯。你梗係好攬啦，但係你間屋啲風水咧真係好有問題喎，攬到我鬼死咁唔自在。唔係啊話，你個羅庚都冇啷過，你點知啊？咁我做嘢噶啦喎。正所謂入屋唔聚財，惡運啊自然來。加上呢度仲有少少陰陰地，租係咪？租2000蚊。2000蚊？係啊，空宅流行榜第3位啊，2000尺2000蚊抵啊！空宅呢下嘢仲有得搞，但係點解擺個咁嘅陣嘅咧？你要龍門大陣咯。喂，你五行忌水，面相又忌水，仲擺到4圍嗰係水，水，仲有。頭先話你嗰個係咩陣話？你約龍門大陣。講得好，咁你天花係咩色啊？白色。鯉魚有邊度係白色㗎？好。咁咪當堂變咗鯉魚反肚大陣咯？邊個教你擺㗎？你咯。我點會啫？嗱，黐孖筋嘅，我本書點會搞人罰？點解會咁嘅？點啊？你用咗幾萬本都冇錯㗎喎，係你呢本錯。啊！邊個咁有心情又咁大工程去改我呢本書咧？你話？咦？你呢棵？呢棵桃花靚啊你！舊年行年宵咧，嗰個老闆話咧，如果我擺呢棵花喺屋企1年咧，就包我行桃花運，行到落條腸度。梅花嚟喎，老友。唔係啩？正所謂梅花入屋擺1年，梅到賣樓又賣田喎。冚家祥啊！今年年宵，我咪劈晒桃花。咁啊唔使咁勞嘈，我幫你批嗰條命係黑，係不知黑成咁嘅喎。照我估計，一定有人搞緊你條命，仲會係高手添。梗係有高手啦！嗱，俾我亞洲第一神仙線過嘅，我包葉孤紅佢黑過黑魔力。你咁叻唔會針向下運 Honey， 不不不不，我呢啲二奶啊最憎啲大婆噶啦，我死鬼老公同佢阿媽又早死喎，唉，唯有搞個大婆個女咯，咁搞到佢自甘墮落，誤入歧途，咪啱晒咯。咁以後唔使同我爭家產啊嘛。但係阿婆啊，佢搞咗人哋咁多年啦，人哋都好地地，係咪你冇料到啊？嗱，我唔做得你咁樣講嘢嘅。我7歲嗰陣時啊，如果唔係得阿欣人嚟執我翻嚟當工人咁樣，又俾我學手指速線大法，我點能夠成為一代神仙啊？咁即係話你計嘢好叻啦！我俾條數你計，而家我玩10、20平均10盤輸7盤，我玩適中平均10盤輸4盤，我每輸1盤又會飲翻1/3罐啤酒，而我飲3罐啤酒又會嘔翻1/4出嚟。而家我玩60盤10、20、110盤適中，你話我飲咗幾罐啤酒22零4分3罐。鋪啊！佢好叻啊鋪，咪係搞唔死葉孤紅。我由佢中學開始就搞佢條命，可以講係鋪鋪結鑊鑊金。但係葉孤紅佢樂天之命，個人心都又好，所以個天先冇截佢之路。若然唔係因人你同佢有仇嘅話，我真係好想娶佢做老婆。你哋兩個搞夠未㗎？搞乜嘢啫？
阿父，我哋可以先踢佢入黑社會，跟住擺啲白粉喺屋企拆莊架喎，再賣佢落去砵蘭街度走私莊，然之後賣去伊拉克益埋啲胡鬚佬啊嘛！我哋學道之人係唔可以害人㗎，我哋至多可以幫佢誤入歧途，自甘墮落。雖知呢個世界咁多誘惑，佢聽唔到，伊人無尤。你咪黐線㗎！你講咩啊？阿父，我個 CD 就嚟出啦，你同我問下佢個 marketing 搞成點？哦，係啊，蟹仔，有冇吞泡啊嘛？正所謂食君之祿，擔君之舟，啊唔係擔君之憂。我竟然為因人哋條仔線好晒啲吉日，仲有我 book 晒全香港九龍新界隧道嘅所有廣告牌，就連九龍城行人隧道我都經已 book 埋啦。況且，買 CD 送化妝品，又送波鞋，又送雙黃蓮蓉葉，仲有包油煎米添，一隻 CD 共細。搞到成個降落傘咁大個，都只係賣12個8。我問你死未？蟹仔啊，你咪真係有把握㗎？簡直就係3個指頭捉田螺，10拿9穩。你叫定你條仔做定件新衫，等我新人獎都得㗎啦。唔係啊，我問你搞唔搞掂嗰個葉孤紅嗰個大婆女啊？癲硬，除非佢有神仙幫手啦。就係有神仙。家伙，文盲嘅嘢，我哋抌咗佢啦。係啫，打草驚蛇啊嘛！對方已經知道有我幫手，唔係啦。呢下嘢我哋最緊要快。咁家我哋點啫？搞掂你間屋先。我間屋咁衰，點搞都衰噶啦。不如搬埋去同你住啊！你就想啊你，遲啲先啦。搬屋咪真係認輸。我哋香港人點可以認輸㗎？風水有最醒嘅地方，就係咩事都有解決嘅辦法。調轉喺古時咧，就殺人企喺你屋頂，俾個雷劈一劈佢。我呢度石屎屋嚟喎，所以咪要變咯，要踩旺佢。烏陰不長，毒陽不生。要驅陰氣，一定要用極陽嘅陽氣。一於將你屋企變成網吧，一班硬角角嘅麻甩佬上嚟踩旺佢。喂，老細，喂，想上網啊？你呢啲咁衰嘅，你咁早上嚟咁心急嘅你。嚟到着數噶嘛呢啲嘢啊，你識嘢啊？呢邊。梗係唔識嘢啦你。嗱呢邊。啊，唔知呢度點樣收費咁樣噶咧？係咯，呢度點？總言之啊，包底都爛，眼都盲，頭都暈啦。分房啊，你哋。瞓啊！咁你哋嗰個房？係啦，細路呢度。我哋前面。喺呢度啦。好幾好地方啊！隨便坐咯喎。哇，哥仔啊！有咩心水咁啊？本地外省？本地易溝通啊喂，難度啊！冇問題。快！細路，坐呢度。睇你兩支一定唔識嘢啦，等我話事。唔好揾啲太細粒嘅。咁我大粒定細粒啊？中粒。一齊。先啊，第一次嚟嘛，多啲嚟捧場啊！我叫甜甜啊。咩事啊先啊？你用本地啊嘛，我用本地咯，土生土長嘅。我諗你出翻去先啦，不如。都坐低咗啦，我同你玩陣得啫。好嚟話。請你飲。喂！係咪你要大粒？咁我唔想咁大咯。係咪唔啱先？坐都未坐，你就彈我？唔得！上我做功課你。正，仲有錢執添。喂，係咪請人啊？小學畢業未啊？咁搞錯啊！一睇就知我哋機熟晒啦。副計熟啫，個腦未熟噶嘛。咁細個出嚟揾嘢做，好等錢使啊？買少對波鞋啦。你條茂利混吉㗎你。快啲翻屋企添嘛，咪揾拗嚟捉你啊！好驚啊！靚靚仔仔似馬咁。喂！嚇？喂，做乜唔嗌停啫？
分分鐘用嚟攝㗎。哇！喺呢啲小學都未畢業㗎，得㗎啦，裡面嗰兩個夠硬淨㗎啦，陽氣已經好盛㗎啦。但係你 product 個樣咁衰，點搞啫？捱唔到好耐嘅啫喎。唔係啊嘛，我嫌唔夠離譜啫喎。你係咪請人啊？請問你係咪請人啊？我等錢使。幾時可以翻工？即刻得㗎。冇得頂啊！嗱，我哋呢度唔使拆帳嘅，你留得個客耐咧，佢俾你幾多，你就收幾多。留唔到個客落，咁就拜拜啦。為咗攞料，我蝕俾佢都得啦。你抹電話就買入嚟。喂，做咩嚟？大聲啦！喂，我嗌㗎。表面你睇。喂，你會唔會覺得頭先個師奶咧實在離譜一啲啊？係身材都離譜之外，應該冇乜嘢。雞都話飛龍眉，丹鳳眼，麒麟嘴，蛇乸腰，紅人腳，啲咁樣樣錯晒嘅喎。不如試一試佢啊。都好。我走。上。斷鞋，果然真係你。經過我咁悉心嘅形容，加上我將啲內功收得咁好，你講都認得出，真係冇搞錯啊！好易睇得出啫，係嘛？阿蟹哥，你眼仔細細，但係神光內斂，不愧為亞洲第一神算。為咩要嚟呢度搞震呢？正所謂食君之祿，擔君之憂，大家各為其志。既然我恩人係邊我搞葉孤雄嘅話，我別無選擇。原來就呢條茂利搞咗條命。我重複一次，我別無選擇。咁睇嚟我哋一戰都在所難免。大家各盡前力，就睇下你個羅更勁定係我個神仙醒。邊個報警？係我報戰嘅，呢度有人經營不道德嘅行業。入去睇下。Yes, madam。Madam，你守呢區嘅咩？啊，套制服真係做得靚嘅啫。嗯。Madam，不如轉個頭，我車架跑車你食宵夜啊！報告 Madam，裏面清一色麻甩佬，睇嚟好健康，用嘅軟件又係正版，冇翻版嘅。Madam，入邊仲有兩個喺度上網溫習功課，真係好值得鼓勵。冇嘢啊，收隊啦。Madam，你唔覺得好詭異嘅咩？做咩？不男人唔着得旗袍嘅咩？唔係唔得，不過 Madam 唔中意，帶佢走。 Yes, Madam。喂。Madam 啊，呢啲咁嘅 case 你估可以運幾耐啦？盡量耐啲好冇？太好。大家 ，I'll be back。back 你頭。經過一班硬角落嘅麻甩仔，同埋一隊紅豆豆黃氣踩過場之後咧，成間都啲陰氣咧，當堂散晒，住喺度都醒神啲啦。哇！不過嗰隻斷蟹咧，唔係善男信女嚟嘅，繼續會搞我哋。咁你點搞啊？佢依家用咩叫光殺？本來已經搞到呢度陽氣大盛，而家俾佢咁隨招嚟洗法，好容易會走火入魔。都會點啊？輕則輕微爆血管，重則招來火險，葬身火海。好啦，執嘢搬起攞住啦。哎，你當我傻㗎？我早有準備啦。反攻！殺啦！你好叻啊！唔好讚，費事讚壞晒。咁你真係好叻啊！
高手，一石二鳥。喺專力跟位嘅同時，用噪音搞到你成個心都煩晒。咁嘅情形，你會心煩意亂，做錯決定。咩話？呢種叫聲殺。喺專喂！你個咩意思啊？啊！停手啊！我再計啊，打人犯法㗎。你睇下樣硬咁衰，唔得！喺風水學嚟講，破解聲律最好方法咧叫999。係佢啦，阿 Sir。你電燈公司㗎？上次咪落咗口供俾你攞你資格。咁你咪煤氣公司啊？關你咩事啫？你係咪有線電視啊？玩嘢係嘛？啊，嘥我時間係嘛？你夠料你就做我啦！聽我講啊，你唔好咁招積啊！信唔信阿 Sir 撻你翻差館啊？阿 Sir，你散仔嚟㗎咋係嘛？你有冇得皮1個月啊？嚇，開掣先啦同我。你信唔信我撻？我撻！做咩揈唔出啊？咁串，走！喂！佢好叻啊！喂，都係時候解救下我哋呢段三世宿怨至得啦。祖師遺訓，與業結緣，必有所失。失咩啫？就係唔知失咩先驚啊嘛。點算啊？除非你能夠解得開曾祖乃麻布嘅4句偈啦。青馬天地連一線，萬丈大佛面向西，風和日麗看天雷，愛你變成害死你。但我查過晒，世上咧冇青色嘅馬，海馬都冇，青馬大橋會唔會咁淺啊？探下嗰度都冇講啊！青馬大橋喺度啦，你點將條橋同個天地連一線呢？點知啫？你幫我影張相啦，不如山長水又遠。仲有我着咗全公司最行嗰件衫嚟嘅啦，快啲！嗱，我一跳高就撳掣啦，預備1、2、3。喂，轉我第二個 pose 啊！風吹完之後咧，成個人爽晒，我尖寒尖凍不特止，好似好有力添啊！而家係啊，我都瘦咗啊，冇咗條呔啊！好喐！咦？你兩眉之間嗰個黑氣由虛變實，我睇嚟就嚟黑完噶咯喎！咁係好消息啦！咦？等等，咦？哇！估唔到啲龍捲風仲有嘢醒添喎，正！打翻去清蒸，經過街市咧，同我買啲薑葱。咪住！我懷疑呢條係神魚嚟嘅，唔食得㗎，快啲放生佢啦！況且我仲要拆解嗰句萬丈大佛面向西啊！點拆解啊？點樣拆解我唔知，但我知去邊。去邊啊？大嶼山大佛。點解咧？信我啦！唔係講笑㗎喎，而家行1000幾百級樓梯咧，喘氣喎。係？咁不如我哋上到最頂，跟住仲輕功撈翻落嚟。哇！喂，話時話啦，你嗰個大佛佢有幾重啊？都有1萬幾千噸㗎。咁啊死火啦！佢今日坐就向北、東南西，幾時先移到向西啊？幾時啊？哇！有冇搞錯啊？佛門清淨地喺度打麻雀。西，大佛面向西。
呢啲咁嘅古剎鐘聲，個人都靈咗啊！咁勁嘅咪唔使去四川揾隻白。我做。咦，你眉宇之間嗰陣黑氣冇咗咯喎，我睇你行運啊！真係？邊有幾行啊？超人咁啊，仲要行運超人咁添啊！你話堅唔堅？咁堅？我冇講咁多，蒸我條魚嚟慶祝啦！蒸魚呢啲嘢遲一步先講，趁你行緊運，我哋一於化為，最好起埋 pair 添。咁點起嗰啲 pair 啊？踩場。fans 幾多錢啊？每位500，尖叫加200，流淚加300，失咁加錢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做咩啊？做咩啫？喂，冇嘈嘈啊！冇，有好多記者喺度啊，記住笑啊！你快啲行開啦，人哋咪知我哋有路啦，死開啦！哈哈，今日原本就係大吉之日，非常咁適宜開張、表演同埋發佈。不過會唔會 check 漏咗阿 Honey 嘅太陽星座啊？技 show off 容易爛尾，真係盡啦！做咩你？我賀你哋啫，好多記者啊，唔好莫死啊！喂，多謝你喎。你做咩搞我啊？搶完我老豆揾人搞我？搞你？冇啊！幾時搞你啊？你唔揾得就話會折福㗎。啊，睇你個樣，梗係成日冇一份頂啦嚇。係？乜睇上去睇到我失眠嘅咩？有冇得救㗎？你都傻嘅，做壞事邊一救啊？我啊唔同咧，哇，日日瞓到大天光。我話俾你知啊，你放長雙眼睇住啊！我以前會認輸，而家唔會，將來都唔會，我一定會好俾你睇。喂呀，好憎佢哋啊！揾人趕佢哋走啦！喂呀！食 Q，唔使啦啩，大家市民人自己走咪得咯。使咁多錢都係想見報啫，我擔保你冇得見報。誒，嗰邊有嘢喎，嗰邊啊！一張相都冇啊！哎呀，乖啊，你唔好喊啦，你喊真係我心都痛埋㗎啦。最多我包紅館開演唱會報翻數好唔好啊？你只好講啊，大家咁熟，你唔好點我啊！係咪有劉華同學友做嘉賓㗎？哎呀，如果 Michael Jackson 等錢用啊，請埋佢都得。我愛死你啊！咦？呢度咪有你張相咯？哎呀，冇鬼用啊！你鼻屎咁細粒啊，廢柴嚟噶你！晨早叫你啊，賣阿葉孤鴻啊，走去做司鐘噶啦！係啊，我話咗你幾多次，我哋唔可以直接害人，否則會10倍報應翻喺自己身上。況且而家發生緊嘅嘢，全部喺我掌握之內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葉孤鴻呢排好似喺度轉緊運，其實全部嘢都係我俾佢食嘅甜頭，等佢疏於防範。任賴尿布個羅更點醒，佢都一定試唔到葉孤鴻喺25歲生日會有1個大劫。師傅曾經講過，人生中入邊總會有幾個鐘頭係特別黑，個人就會渾渾噩噩，時運高就會喺屋企瞓咗佢，時運低就會無端端喺澳門輸晒成副身家，又或者喺卡拉 OK 俾人點錯相，諸如此類。總言之，葉孤鴻嗰日個手尾聲就會暗淡無光。我哋只需要幫一幫。點幫啊？佢生日嗰日絕對唔可以俾佢留喺屋企，等佢喺條街市四圍蕩嚟蕩去，自然就會行衰運。阿紅，做咩成日喺度喊啊？好
仔啊！嗱，唔使驚嚇，好快就有個年青武士帶埋孫悟空、豬八戒，腳踏七色彩雲嚟到救你噶啦，知唔知啊？你發緊同一個夢啊？唔使驚，你瞓咁耐，我忙足你咁耐，你轉緊運噶啦。過埋你今日25歲生日，你就直路一條贏到開行。有冇禮物啊？傻豬豬嚟嘅，梗係有啦！快啲執咗個樣出嚟切生日蛋糕。嗯。大家有 cake 有糖，有仔有房，有獎抽有仔溝，係咪好 sweet sweet 啫？但係點解嗰個蛋糕啲詭異嘅？我親手做㗎，拿破崙蛋糕嚟㗎嘛。嗱，佢係用一層奶油、一層慕斯、一層啫喱，然之後又一層奶油、一層。但係點解有條芥蘭喺度嘅？今晚冇奶油啊嘛，咁咪用咗琴晚嗰啲芥蘭炒牛肉攝埋落去先咯。食唔食得㗎？食得，唔知幾新鮮啊！我頭先試過啫嘛。嗱，我食都冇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啊！喺個願出埋支蠟燭先啊。好。我希望你一生一世1分鐘都唔好離開我。哇！講得出嚟靚唔靚㗎？我咪就係焗你應承我傻佬。喂，不如都係講啲實際啲嘅嘢啦。我哋就不如一齊試下拆解下風和日麗旱天雷，愛你變成害死你呢兩句嘢。答我。應承你啦。應承咩？一生一世都唔離開你。喂，邊度鄉下？講多次。一生一世都唔離開你，1分鐘都唔離開你啦。咩？嚇？搞肚痛啊！唔係啩？好扮嘢喎你！去洗手間。喂，快啲啊！等你啊！知啦。做咩啊？我冇嘢。正式踏入葉孤雄生日，守護星暗淡無光。喂？喂，阿紅啊，我係你老闆啊，我好急揾你幫手，我喺你屋企樓下啫，快落嚟幫手啊，唔該。而家？我而家唔方便啊。我等你救命啊，快嚟啊，唔係我死俾你睇啊，喂，快啲啊！紅，老細，咩事啊？唔好講咁多住，即刻送佢去南灣道15號 A， 即刻去啊！而家唔得啊！我而家冇，你就賴念我平時有得你鋪頭借衫着啊！我姓蘇要得把口，咁你當幫下我救命啊，好冇？唔係啊，老細，我銀包、電話乜都冇。唔使噶，得的士的士。我唔應該已經出咗門口，你想睇嘢就跟住你。硬係覺得唔係好對路。喂，計漏咗添。南灣道15號喺呢度啦。老細啊，紅啊，老細。小姐，攞啲書書去做咩啊？冇啊。冇？個 B B 係咪你㗎？叫咩名啊？蘇蝦。蘇蝦？佢唔認我喎，似乎佢唔係姓蘇喎。喂，行咁耐都唔見嗰條葉孤雄，我哋係咪跟得咗啊？我哋唔係跟緊佢，係等佢送上門。喂，蟹仔，係咪真係掂㗎？我電蟹係打橫嚟嘅。
阿雄今日大空方位係極南邊，佢五行忌水，易招水險。東南南灣海上面的士，麻煩抹開啲對腳。阿 Sir，個邊鼠仲有手抹下佢對腳先得㗎。咁又係。呢個咩嚟㗎？豬啊！劫嘅，有禮品邊度翻㗎？內蒙古啩？警告你啊，唔好懶好笑啊！又話去揾老細嘅，啊，仲唔去？哦，老細，老細啊，老細，老細，好啊，老細，老細你搞咩啫你？蘇啊蘇啊，唔該晒你阿紅。有個唔知邊條山楂餅叫電蟹啊，佢打電話俾我湖南個老婆聽咧，話俾佢聽我已經結咗婚，仲有個仔啊！佢而家湖南婆話要嚟搞掂我全家啊！唔係啩？係啊！你係邊位啊？呢個咪我哈爾濱個老婆咯，阿 Honey。喂，阿紅，我唔同你講咁多啦，家下咧我要走佬去海南島啦，我紅啊！我真係有緣先同你再見啊！走啦，就嚟走開船啦！你開咩船得啊？你搞肚啊！好住！哎呀！喂啊，電蟹咧，仲有封信咧，叫我交俾你啊！你快睇咗佢啦嚇！好啦！哎呀，得啦！恭喜你今日行衰運。老闆，老闆，救命啊！小龍點解開船㗎？停船啦！有冇人啊？阿哥，租艇。唔好意思啊，2個鐘頭後啊，全部爆晒啦。唔係我好趕㗎，你幫幫手啊！我呢度接咗客就唔會接其他客㗎啦。附近仲有冇艇租㗎？我啲全部船都係我㗎，最後呢只㗎啦。我救命㗎，你俾我逼一逼啊！我插針都插唔入啦，冇辦法啦。插唔入？我出嚟啦喎！我真係喺裏邊㗎。你仲唔出嚟做咩坑大玻璃啊？你做乜解嚟呢度啊？我只不過係打咗個電話，同埋俾咗張生日卡你個肥老闆，係你自己行衰運，神推鬼拱嚟咗我條線。成日同佢講咁多做咩啊？一嘢掟佢落海，掟之前咧戒佢2刀，等啲鯊魚聞到嗰啲血。喂，蟹仔，跟住發生咩事啊？我都唔知，我淨係見到佢1分鐘之後有個好大嘅劫。咩啊？你嚇我啊？咩好大嘅劫啊？呢個係個生關死劫，我諗你條命都凍過水啦。嚇冇啦，一個人又會死咗咧？會唔會係 Discovery Channel 嗰集咩曬咩話？曬 Simultaneous human combustion， 即係咩啊？即係人體爆炸咯！你講咩？你爆咩炸57、56。你有嘢你講清楚話你知，豈有此理啊！我都好想講清楚俾你聽係一個咩嘅大劫，我自己都好緊張啊，大佬。喂，你會唔會算錯㗎？科學鑑證一口咬定冇先錯，仲有40秒，39、38、37、36。妙峰，我喺度啊！喂，大佬！孫悟空，豬八戒，
係看天雷，3，我明啦，我幫你頂，老公。喂人。你點會捨得抌低我一個人俾佢嚟劈㗎？因為我終於明白與業結緣必有所失嘅意思，係要我失去最心愛嘅你，痛苦一世。哇，靚仔，你邊位啊？我係佢老豆咯。阿爸，我一直都好擔心你㗎，不過以後你唔好再夢見我㗎啦，因為有佢照顧你。搞出2條人命，不過都係天意嚟嘅。係咯，係天意嚟嘅，唔關我哋事㗎嗬。關我哋事，我哋好人嚟噶嘛，又冇做壞事啊。你咁嘅人害人害己，害人仲鬧天。哇，大佬，成個雷兜頭打落嚟，你都唔死嘅，你唔好玩啦。人算不如天算咧，好在電 dry 酸唔過電啫。屌，叫你唔好搞咁多嘢㗎啦，一於拆裝教我啦。無啦啦又會翻風咧，斷蟹任你個神算點醒，都算唔到有今日咧。你而家喺我條線度啊，我懟冧你啊，仲得啊！哇！係邊個報警㗎？我為佢哋有違禁品。咦，高純到靚嘅嚟喎。係靚嘢啊！啊！交出武器！師兄，咁單大嘢啊，唔關我事㗎喎。你咁嘅樣，仲好意思話唔關你事嘅？咁啊，係。全部帶走！嗱，係咪啊？係咩啊？都話唔好害人㗎啦，而家10倍報應翻喺自己身上啦。嚇？嗱，係咪啊？兩位好市民，麻煩你哋一齊翻去警署攞口供好嘛？好啊。咩識滑水嘅咩？識地啦，即係咩？普通嘢嚟啫。咁不如搬嚟我度住啊嘛。哎呀，唔得啊！我要整個頭先啊，不如整咗負離子先啊，好醜樣啊咁樣。咁亂，可能舍利子都唔得㗎喎。唔係啩？你話搞個4句米冇事嘅，點解你咁樣嘅？冬天係我老友，我諗我攝親啊。根本唔係咩三世宿怨，3世姻緣啊真。送啲係咩嚟啊？你唔係想話送條毛俾我係嘛？梗係唔係啦，咁膚淺，好勁㗎！嗱，你嗰個雀仔歌劇院贏咗啦，政府仲話會起添啊！係。誒，唔好拆我大體啦，過嚟啊！嗱，呢個咧好快動工㗎啦。正所謂豬雀靈龜相對長，香港好到家人一。啊，咁香港好，咁我哋點啊？結婚咯！但今年你條命唔適合結婚喎。哇！你咪仲信啲嘢嘛？我話事，我話結就結，仲要生好多香港仔。生女好喎，我中意女喎。唔好煩啦，每人半打啦。你會叫沙爹咩？每樣半打。嗱，而家有 K 有糖，有房有仔。哎呀！哇！真係好甜，又多汁。我由細到大的而且確發同一個夢，同唔對，聽過一生最黑嗰日，會有一位年輕武士同埋孫悟空、豬八戒一齊嚟救我，坐擔埋救人，瀨嘢。多謝支持香港電影拍攝工作。哇！你咁嘅動作。叮叮鈴叮叮叮叮叮。章魚蓮藕煲灼燒兜。
你約龍門大陣咯。咁你個天花係咩色啊？你頭先話你嗰個陣係咩陣話？爸爸，你冇跑馬？Sorry，嚟啊！跑馬，食君之祿，擔君之舟，啊唔係擔君之憂。我竟然為因人哋條仔，有送波鞋，有送雙黃蓮蓉丸，仲有包油煎米添，一隻係啊，就睇下你個羅庚勁定係我個神仙醒。你唔好笑啊！你唔好望住我。馬天地連一線。